快嘅。即係話你可以話抵公雞得，我俾翻我試金手你。到時醬冷縮啊！係10克，啱啱好。搞得兩條狗嘅，一車都冇問題嘅。呢個都係4條狗嘅，保6.8克。呢度剪啲落嚟焊接用嘅，咁樣嘅話純度就唔會變嘅，即係你唔會話有焊藥啊嗰啲嘢嘅。6.8克。冇問題㗎啦。冇啦，冇問題嘅，退翻嘅都係4條狗嘅。0.03抵工費啊！